到 Toy Story Channel 機械人研究所，我係 Vince。咁今個星期咧就有呢個靜岡模型展啊，十分之多 news 啊。不過拖咗幾個星期啦，有啲唔好意思啊。先講咗呢一隻超合金魂 TX119 虎龍王龍虎王先啦。好，唔好講咁多，即刻去邊啦？好，去邊？由於時間嘅關係啦，故事背景同埋介紹舊版玩具咧，就留翻下次有機會先至再同大家研究啦。而家即刻睇咗一睇個封面先，封面就見到龍虎王同埋虎龍王兩部好有型嘅機啦，而且後邊咧亦都有一啲代表佢哋顏色嘅火焰啊，藍色就代表龍虎王啦，紅色就係代表虎龍王啦。當然亦都會見到超合金魂嘅 logo 啦，同埋亦都話俾大家聽，呢一隻係 GX119 啊，係機戰 OG 入邊嘅機體啊。好，咁啊睇完個封面啦，睇埋個封底啦。封底分別就係兩部機嘅唔同姿勢啦，左邊嘅就係龍虎王啦，右邊嘅就係虎龍王啦。好，係咁樣睇完封面同埋封底啦，即刻開件玩具睇下入邊有啲乜嘢咯噃。好，開咗件啦，咁啊有兩版件嘅，第一版件就見到有龍王機啦，同埋虎王機，後面就係龍王機同埋虎王機嘅配件啊，同埋佢哋合咗體之後嘅武器。紙品方面，當然就仲有說明書一本啦。望一望本說明書，好可惜啊，就唔跟呢個故事內容啦，同埋機體介紹嘅。咁啊，純粹係就咁話俾大家聽，呢一隻 GX119 有啲乜嘢包咗喺度啦。而家呢一頁咧就係教緊大家點樣變呢個龍王機啦。咁啊，兩頁度咧就介紹完大家點樣變呢個龍王機噶啦。跟住當然就係虎王機啦，同樣都係兩頁紙嘅啫。跟住當然就係合體啦。咁啊，第一次合體啦，當然就係變成呢個龍虎王先嘅。見到係要掹晒啲手手腳腳噶嚇，因為龍虎王嘅合體咧真係幾複雜嘅，所以咧都用咗幾大嘅篇幅去介紹噶嚇。好，咁啊完成咗呢個合體呢個龍虎王啦。當然唔少得咧就係佢嘅武器啦。繼續咧就係虎龍王嘅合體啦。繼續都係介紹呢個虎龍王合體啦。好，合體完啦，再加埋佢嘅大關刀武器啊。說明書咧就係咁多嘢啦。事不宜遲，即刻開件玩具睇下入邊啦。一嚟我哋就睇下由女角藍葉契約咗嘅龍王機先啦。龍王機嘅組合咧，包括有佢嘅主體啦、兩隻翼啦，同埋一條尾嘅。咁大家由個盒度攞出嚟嘅時候咧，就成隻龍王機咁樣趴喺度嘅。咁而家咧就同大家一齊將佢變成呢個龍王機嘅形態啦。佢隻手呢度有個掣嘅，撳一撳佢，成隻手就可以騰出嚟噶啦。呢邊同樣都係咁做啦，騰咗個手掌出嚟，將兩隻手校好個角度。跟住咧就到後腳啦。後腳咧好簡單，向前少少，跟住呢度呢個位向後，咁樣做到一個翼足。咁大家小心少少咧，就唔好刮到啲位啦，因為咧有機會刮花嘅。咁樣就做一個企喺度嘅姿勢啦。呢度有個裙甲嘅，將個裙甲向前，頭部佢側邊嗰啲鬚咧可以打平出嚟嘅。跟住將隻龍角向高，咁樣咁啊，見到龍王機個頭啦。側邊兩個波裝埋對翼，裝好咗兩對翼之後咧，當然就裝埋條尾啦。純粹都係咁樣對啱位插落去嘅啫。咁樣就變咗呢個龍王機嘅形態啦。老實講啊，咁樣冇角度望落去咧係 OK 嘅。最樣衰嘅地方咧，即係莫過於佢呢個肚腩位啦。橫掂佢都真係做唔到呢個完全變形合體。呢一個位整一個靚少少個 pass 嘅，真係譬如整翻個肚腩俾佢咧。咁其實成隻嘢咧冇咁核突，兼夾係型仔嘅，係就係真係爭在呢一個肚腩嘅啫。如果
龍王機嚟講啊，其實虎王機都係一樣噶啦。咁好啦，咁啊睇完龍王機啦，睇埋虎王機啦。好，跟住咧就到虎王機嘅變形啦。呢一個位有個 lock 嘅，解一解佢先，跟住將虎王機個裙架向後反起去，反咗去後邊呢一個位度，跟住呢個位拍翻實去，背脊咧就變咗咁樣噶啦，同頭先龍王機一樣，撳住呢個掣，跟住撥高隻手，跟住將隻手向下啦，咁樣而家係變咗虎王機個上半身嘅啦，下半身隻腳向下咁樣，跟住屈一屈隻腳，呢度做翻個翼足，找呢個位向前，呢個位可以掹落啲嘅，咁掹落咗之後向前咧，咁樣就完成咗虎王機個造型啦。同頭先龍王機一樣啦，前邊睇咧都 OK 嘅，但係咧側邊係咧一樣都係冇咗個肚腩仔啊，咁啊所以咧角度限定啦。好，咁啊完成咗呢個龍王機同埋虎王機嘅變形啦，係時候合體啦！必殺火神天魔降伏龍虎合體，要搞龍虎王合體咧，首先咧就要將龍王機同埋虎王機成隻爆散晒先。咁頭先裝嘅嘢咧都要掹走噶啦，譬如咧對翼啦，係要掹出嚟嘅。咁啊，我哋掹咗先，費事一陣間變形嘅時候阻住。跟住龍王機個下半身呢個位，成個掹。咁呢個就係龍虎王個下半身嚟㗎。咁一陣間先至搞呢個。我哋繼續搞咗佢個上半身先啦。佢個身呢一個支架可以掹走佢嘅，成個掹走。跟住咧，說明書咧就教隻手咧都要分開去合體嘅。但係其實我懷疑咧係可以唔使嘅。但係我哋照跟翻個說明書咁做先嚇，掹隻手出嚟，咁啊整翻呢個上半身啦，咁就可以變龍虎王個上半身啦。佢個頭呢個位掹佢出嚟，咁啊見到個樣嘅。呢度撳平佢，咁樣咁就變咗龍虎王個樣啦。變好個樣之後咧，跟住就到我覺得龍虎王最複雜嘅一步啦，就係咧將佢條頸縮入去個身度啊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可以收翻埋佢呢個角先嚇，跟住咧呢個位成個整起佢，下邊呢個掹佢出嚟，拍佢嚟呢度，跟住將成條頸縮落去個身度，呢啲龍角呢個位咧，呢度有個掣仔咁樣嘅，可以將佢收埋去，將隻跟住將呢個位繼續咁樣向後喐，呢個位。咁樣，跟住咧，將個頭向上，變成咁樣個形態。下邊呢個位咧，可以暫時咁樣先。好，跟住咧就到虎王機嘅變形，將下邊呢一個位解咗落，即係下邊呢一個腳呢個位，跟住尾呢度呢個 contact 位，暴力掹啊，咁樣掹佢出嚟，跟住咧呢度呢個 pass 可以拆走佢，掹走咗個下半身之後咧，跟住就要拆兩隻手啦。咁拆兩隻手咧，雖然你可以就咁暴力掹佢出嚟啊，但係咧唔係暴力掹佢出嚟嘅，你係要將呢個呢度有個 pass 嘅，褪呢個 pass 出嚟。跟住將呢個成件 pass 連埋呢個圓形呢個 pass 成個拎走，
跟住褪翻埋呢個嘢。呢邊同樣都係掹開呢個，褪隻手出嚟，跟住將後邊呢個裙格反去上嚟上邊，再將呢個裙格打平，呢個位向上打平，將佢咁樣啦，跟住將個裙格咁樣插落去，呢度撥去後邊，龍王肌呢度呢個坑對翻虎王肌呢度呢個坑，拍實去，合咗之後啦，咁跟住咧後邊呢度有個筍位嘅，咁啊對翻呢度呢個筍位，我哋將佢咁樣樣，我哋都可以將龍王肌嗰個位咧咁樣樣擺起去嘅，跟住呢度有個筍位對翻呢度個筍位，跟住咧就到龍虎王個下半身變形啦。呢個位向後少少先，呢度個筍位再向後，膝頭個裝甲褪高佢，隻腳褪直佢啦，膝頭裝甲褪高佢啦，跟住將隻腳360度轉到咁樣，將隻腳趾向前啊，咁樣基本上咧就已經完成咗佢個腳部嘅變形啦。最後剩翻嘅步驟咧，就將上半身合落去個下半身度嘅啫。後邊藍色呢個位褪翻落去呢個尾度啦，呢個筍位對翻呢度呢個筍位。咁啊，要出少少力扼實佢嘅，合完之後咧，即係我係裝翻啲手上去嘅啫。咁啊，順便咧將隻手變翻做人形嘅手啊，即係將呢個位咁樣。好，咁跟住咧就裝翻兩隻手上去啦。咁啊，純粹就咁補力合翻上去嘅啫，最後咧裝埋對翼。好，龍虎王合體完成啦。overall 嚟講咧，外形方面咧尚算係 OK 嘅。咁啊，前邊望落去都 OK 啦。咁啊，後邊唔係太中意佢後邊呢度有一紮嘢咁樣一嚿啦，而且尾咧亦都冇任何關節啦，就永遠都係咁樣 fix 死咗啦。呢個位唔係太中意嘅。仲有咧就係對翼啦，如果冇得剪開對翼咧，好似揀係啲氣勢咧就真係爭少少。呢啲有電鍍邊呢啲咧都 OK 靚仔嘅。另外咧睇埋虎龍王個武器啦，咁虎龍王個武器咧就係一把刀嚟嘅。咁佢正常嘅形態咧就係咁樣嘅。攞呢把刀出嚟嘅時候咧，佢後邊呢個微啲粒珠咧，咁啲粒珠咧慢慢擰咧係可以掹到出嚟㗎嚇。掹咗出嚟之後就會由啲粒珠啦，同樣就變咗啲把劍㗎啦。裝呢個劍印嘅時候咧，注意翻個方向啊，因為咧呢一個筍位咧係裝喺佢隻手呢個位度噶嘛，所以咧呢個位係要向上嘅，咁樣。佢另外呢個形態咧就係佢斬咗落去之後咧，佢係會變形變呢一個形態嘅，即係呢一個咧係勁少少嘅嚇。換埋呢一把劍印出嚟啦。真係唔太中意佢嗰個所謂嘅可動手啊！我覺得咧應該俾多幾個手型我會正啲啦。首先第一，起碼俾翻個劍指我先啦。好多時佢都要用呢個劍指去畫符啊，或者之類嗰啲喺度指嗰啲啦。咁冇咗個劍指咧，而且呢一個咧有啲奇奇怪怪嘅感覺啦。即係如果而家間硬用呢隻所謂嘅可動手去做咧，有啲
怪嘅，有啲痙攣嘅感覺。咁啊，十分之唔中意呢一對手啊嚇。外形方面咧，我都算係叫做 OK 噶啦。話晒龍虎王或者虎龍王咧，真係好少 product 去做。咁有總係好過冇啦。試完武器，睇完外形，試埋佢個可動啦，頭啦，左右係 OK 嘅，向上向下咧，就勉強啲啦。跟住手啦，平舉，平舉嚟到呢度啦，唔算好高嘅。佢側邊個夾呢個位咧，可以喐嘅。咁但係咧，喐一喐之後咧，個平舉，喐一喐之後咧，個平舉可以高啲下下。而嘅頭肌呢個位可以轉啦，手踭double join 嚟嘅，有一紮嘅可動手啦，但係十分之唔中意，亦都唔覺得佢靚。咁呢個位你撳一撳佢，可以將佢隻手咁樣嘅，咁就可以做到一個向上嘅掌咯。腰係冇嘅，腳啦，打平可以多到嚟呢度，跟住前啦、後啦 ，OK 嘅。膝頭係 OK 嘅，可以做到 double join 接晒。貼地亦都有嘅，呢個你可以掹高少少添嘅。咁你掹高咗之後咧，側邊啊呢啲咁嘅貼地啊，左右啊，掹高啲嚟企咧，嗰個外形咧好似好啲啲添啊嚇。基本上個可動咧就係咁多啦。咁啊對翼咧，只係可以咁樣發咯，冇得咁樣咧，始終都真係爭啲嘢咁樣。好，咁啊變完咗呢個龍虎王，即刻變埋虎龍王啦。要變虎龍機咧，同樣都係要爆翻開晒成隻嘢嘅。我哋先變咗虎龍機個頭先嚇，咁將個頭伸前少少，呢度頭先反咗喺後邊啦，咁呢度反翻嚟前邊先。虎龍王個樣褪出嚟，將虎龍王個樣褪咗出嚟之後，就變咗咁樣啦。跟住到龍王機呢邊啦，我哋咧係要將呢個頭得翻前嘅啫，呢個位褪開佢，跟住將龍王機個頭打平呢啲觸鬚，變翻個龍頭啦。側邊呢兩個心口位打平啊，變成咁啊。跟住將龍頭放喺前邊，咁樣之後將呢度呢個位向前，再將佢個裙甲呢個位褪前，變到咁。呢個位反佢出嚟，呢邊同樣都係啦，反呢個位出嚟。頭先虎王呢個位咧，你要將後邊呢個甲咧反翻去啲度之前嗰個位度先㗎，要將佢反翻到嚟呢度。跟住咧，而家呢個位咧就可以合體㗎啦。將虎王機嗰個順位合落去呢個龍王機嗰個順位度。合之前咧，記得整翻隻手入去先嚇。呢個位褪佢出嚟啦，跟住將隻手放翻喺呢度，跟住咧就可以合體呢個位噶啦，一樣啦，對翻頭先嗰個筍位嘅啫。
好，合咗之後，跟住慢慢移翻正啲位啦。呢個龍角向後啦，頭啦，龍王基呢度呢啲角咧要收埋佢嘅。呢邊呢個都係，呢度呢個順位對翻個龍頸嗰度有個順位嘅，咁樣收好晒啲角啦。呢度有個順位對翻符呢度嗰個順位，慢慢拍落去，跟住順住個勢啦，咁樣包實呢個位。好，咁啊變咗呢個虎龍王個上半身啦，下半身攞翻虎王基嗰個形態啦，咁啊企翻直佢，尾巴呢個位咧撥去後邊嘅，做到咁樣，跟住呢個位對呢個位啦，呢個位對呢個位，呢個位對呢個位，先入去個尾啦。好，咁就合體完啦。跟住咧就加翻啲 pass 龍王基嘅翼啦，咁就係裝喺呢一度嘅。裝咗兩隻翼仔喺後邊之後啦，跟住將隻手打翻平佢，呢邊都係啦，呢個位撳一撳佢，虎龍王完成合體啊！同樣咧睇一睇個外形先啦，呢啲果仔咧好似細咗啲，因為我印象中咧應該大啲，因為有翻少少氣勢。但係 overall 嚟講啦，虎王基個造型咧 not bad 嘅，後邊啦條尾冇關節啦，跟住後邊呢度一樣都係有一嚿嘢啦。某程度上咧，我原諒到佢呢個造型嘅少少不足嘅。同樣都係嗰個問題啊！如果有翻啲造型手掌嘅話咧，我會加分好多嘅。咁虎龍王嘅武器咧係有兩個㗎。第一就係呢個雙節棍。雙節棍咧得一邊有筍位嘅啫，裝喺呢一度啦。勉強咧都可以做到一啲咁樣雙手持武器嘅動作嘅。咁配合埋佢個手掌咧，可以咁樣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做一啲好似打功夫嘅招式咧 ，OK 冇問題嘅。另外咧，虎龍王嘅武器除咗有呢個雙節棍之外啦，仲有把大關刀嘅。咁大關刀咧，咁呢個唔係繩啦，咁就純粹咧都係咁樣。呢個位咧有冇得轉噶 ？OK，咁呢個位咧都可以轉嘅，咁啊可以揸埋把大關刀啦。好，咁啊揸埋把大關刀啦，好似短咗少少嚇。如果把關刀咧可以長翻啲咧，個氣勢咧應該會再好啲。而家咧感覺上係爭啲啊嚇。話晒呢個虎龍王咧都係一個動作機啊，即係佢係打功夫為主噶嘛。所以咧睇埋佢個可動，頭左右 OK 嘅，上有啲下少少啦，跟住手平舉，佢個平舉咧係勁過龍虎王噶嚇，做一啲大鵬展翅嘅動作 OK 啊，跟住前啦後啦呢啲都冇問題嘅。二頭肌位可以轉，手踭 double join 接晒成隻手嘅，手掌啦同樣都係可以轉啦。呢度可以撳個掣向前啦，咁樣啦，同頭先龍王基個可動一樣嘅呢個位。腰啦唔使諗可以轉啦，因為合體位關係啊。腳打側其實唔係好多啊，但係有少少咯。向前向後有嘅，腳接晒成隻腳㗎，都 OK 㗎。同埋呢度咧有個彈弓關節啦，下邊呢個位向前啦，向後啦，腳板一樣嘅，可以掹長少少。跟住掹長咗之後咧，貼地可以非常之高㗎嚇，左右。跟住
向前啦，向後啦，向後非常之多啊，而且可以轉啦。可動方面咧，唔算係太出色嘅，但係考慮到今次合體嘅難度啊，有咁嘅表現，算係交到功課噶啦。喂，翻嚟啦，咁啊玩完呢一隻龍虎王或者虎龍王啦。老實講，你問我對佢有冇失望呢？我係覺得冇嘅，但係我係覺得可惜嘅。第一可惜嘅位咧就係佢太細隻啦。咁可能佢想襯翻大讚卡嗰個 size 啦，因為我記得大讚卡咧應該都係咁上下 size 嘅10零20 cm 咁度啦。但係龍虎王或者虎龍王啦，或者大讚卡啦，係一個超過50米高嘅巨型機械人嚟嘅。你用一個20 cm 去做咧，實在太細隻啦，好難襯翻其他機戰嘅機械人啦。就算係襯翻 SR 合金啊，都覺得佢大得滯，即係 SR 合金個襯佢啊。佢再大翻少少咧，係會 perfect 好多。咁呢個 size 細係其一啦，其二太孤寒啦。你俾隻可動手我，即係可動手又唔係靚，我情願要幾個唔同嘅造型手，起碼靚啲啊，係咪先？仲有咧就係個樣啦，無論呢個龍虎王又好，虎龍王又好啦，出絕招嘅時候咧，都會擘大個口噶嘛，俾翻多少少表情我咧都好啊。同埋個頭咧，因為而家係做咗個面嘅關係啊，你龍王機同虎王機嗰陣時咧，你係基本上唔可以打開口，因為打開口咧就會見到個樣。龍王機、虎王機橫掂你都做唔到完全變形噶啦，你個身做好少少，唔好淨係俾一個嚿咁嘅藍色膠同埋白色膠我，即係你俾翻一個圓潤嘅身俾我插入去，我都覺得好好多啦。即係可能因為成本嘅關係啦，呢一隻正價嚟講下都要成2000幾銀。如果佢真係又再做大啲，又再俾多啲 pass 你，咁即係增加咗個成本啦。咁可能要挨到成3000幾噶咯。佢可能驚冇人買啦。某程度上買龍虎王同虎龍王咧，就係你可以合體同埋可以轉換形態咯。如果你叫我俾個分佢咧，我就會俾到佢7分。咁我條片嚟到呢度咧都七七八八噶啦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記得 like 啦、shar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撳埋個鐘仔，亦都可以下邊留言同我傾下偈。好，咁今次時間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